即係你唔去幫手睇地圖嘅話，咁即係你全部都係依賴人哋嘅話，我覺得你唔好出聲，你唔好出聲，係咯，真係喎，係啊。阿 Freerider 我都係搞搞姐嚟嘅。Freerider 得嚟咧，又要嫌人哋 plan 得唔好嗰種。我係 Freerider，你 Freerider 就唔緊要嘅。Hello， 大家好。你啱啱日本翻嚟喎？係啊，話咁快已經過咗1個禮拜啦，已經係1個禮拜之前啦。咁似個 husband 嘅，佢逢星期三咧就係話，我翻香港啦今日。係啊，每翻嚟香港之後，每一個星期三咧就係話，我第一個星期翻香港啦，第二個星期翻香港啦。咁點啊？去完個日本有冇啲 refresh 充電嘅感覺啊？坦白講係冇乜嘅。究竟喺日本發生咗咩事？因為都幾攰嘅，其實個行程去嗰啲神社真係要行好多級樓梯。相信自己係瘦咗嘅。OK， 適逢咧，我哋 Mandy 咧，其實係一個生日 trip 嚟嘅。係啊，冇錯冇錯。Happy birthday to Mandy。適逢咧，你去完旅行啦，咁所以咧就講下啊，有啲乜嘢嘢咧係會容易啲，係啦，同旅伴產生一個冷戰嘅情況又好，熱戰嘅情況即係嗌交又好，又或者係個心裏面唔鋸都好。係啦，因為你平時咧，你同啲friend 啊，即係相處啊，其實都係即係出嚟行街食飯咁樣。即係如果你一去旅行嘅話咧，因為你對得時間耐，冇錯，24小時。係啦，咁所以你對方嗰啲一啲嘅陋習啊，一啲嘅脾氣啊，就可以即係無所遁形噶啦，其實係冇錯，好難會忍到啊！即係你可能你當下你覺得啦，因為咧你對足24小時，係啊，你當下覺得自己忍緊，仲要咧你去旅行你係有期望噶嘛，係啊，即係你話生活裡面叫做生活都係咁樣啦，啱唔啱？但係你去旅行你俾咗錢，同埋你係可能有個目的嘅。即係一係就可能去放鬆一下，一係咧就可能去玩，一係就去食嘢，食盡佢，買盡佢咁樣，係咯。即係你有期望，你就唔想好似成日都有啲 drama 啦，係咪先？所以我覺得第一樣嘢咧係比較即係我排行 top 1嘅，我覺得係一個生活習慣唔一樣。咁你一去得旅行，你好少話一人一間房㗎，係咪先？咁通常咧，你至少2個人一間房啊，係嘛？咁所以咧，你就會有一個同房嘅。咁如果一人一張床都話好啲，如果咧係要 share 一張大床嘅話，譬如話可能係我平時嘅習慣係我一般嚟講，我會沖咗涼先返張床嘅。係啦。咁有好多人咧都係可以。唔沖涼啊，着住啲去街衫啊，甚至乎佢連個袋啊，個袋裡面嘅嘢啊，佢都可以攤晒出嚟喺張床上邊咁樣。係嘛？你頭嗰1-2日，可能都 OK。你叫做唔緊要啦，即係你叫做理解佢啊，係嘛？大家生活習慣唔同啫，可能人哋都覺得你咁乾淨做乜嘢啫，係嘛？即係都可能咁樣噶嘛。咁但係耐咗咧，你突然之間。可能喺張床嗰度或者枕頭附近，發現一張紙巾，用過嘅紙巾，咁你就會覺得好難忍啊！係啊，因為你唔知道嗰張紙巾係抹過啲乜嘢。係啊，同埋即係呢個時候咧，你會點樣咧？可能我會話，喂，你呢張紙巾，你係咪要返㗎？因為我都有遇過咧，有一啲即係可能同啲朋友去過短 trip 咁樣啦。我覺得女仔啊，特別係女仔咧，佢哋用完嗰個洗手盆附近側邊嗰啲咧，好多水濕晒，然之後咧，除咗副 con 又唔抌啊喺度啊，跟住咧抹完嗰啲卸妝棉啊、嗰啲紙巾啊，就全部劈晒喺度。但明明個垃圾桶喺下邊。我發覺咧，好多人都係會咁樣㗎。個垃圾桶其實真係好方便嘅，有啲垃圾桶仲要係打開嘅。係咯。但係咧，佢哋就係中意咧掉喺度咯。係咯，唔知你掉喺度，跟住
又唔執翻佢，又唔處理喎，跟住嗰啲毛巾咧又整到咧，全部俾佢整到濕濕嘅咁樣，又唔知邊塊可以用。係啊，即係如果你入到去沖涼嘅時候，你都唔知你啲衫可以擺喺邊度咯。哦，係啊，咁就有陣時都會忍唔住係幫佢清理嘅，但係你清得幾多日啊？咪就係咯，即係好似如果我次次幫佢清咧，咁佢又會覺得啊，都有人幫我執㗎啦咁樣。哦，係啊，係啊，佢都唔知道，係啊，但係即係當然啦，可能佢哋會覺得咁有人清潔㗎嘛，酒店係咁㗎啦，咁樣即係有人咁樣諗嘅，係啦。咁我覺得如果即係遇到呢啲情況，如果你係會講出嚟嘅，咁可能都好啲啊。係。如果你唔講出嚟，你哋忍住先至，咪成程喺度黑我黑面咯。係啊，即係你個心咧有啲唔鋸。係。唔鋸，真係唔鋸。係啦，但係你有冇講出嚟？其實你呢啲唔鋸咧，係會影響到佢做，或者係你哋兩個一齊做其他嘢嘅時候一啲觀感咯。都係㗎，同埋會好易就係佢做其他嘢，你都覺得唔順眼咯。係啊係啊，連帶住。冇錯，係啊。係啊，即所以咧就我明白嘅，係好難講出口嘅。係啦，即係講咗後咧，就好似顯得我哋你又唔係冇缺點嘅，你做咩咁樣都唔肯包容我啫咁樣。同埋又做咩咁挑剔啫？去住個酒店都要話執乾淨佢咁樣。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即係為免呢一啲嘅影響其他嘅行程，即係最好咧都係講出嚟咯。如果你一個人住嗰間酒店，你點樣翻你張床都唔緊要啦，係咪先？但係即係你同人哋一齊住嘅時候，都係即係大家遷就下咯。冇錯。係啊。除咗呢個咧，你自己咧排 top one 有冇啲咩㗎？即係我就冇話排名不分先後。係啦，冇呢樣嘅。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有一樣嘢咧係可能喺旅行一開波嘅時候就即係最容易出現咯，就係叫極條友都唔起身啊！哦，哇！其實咧我都聽過有一啲咧係好晏起身嘅。係啊3-4點先起身嘅。係啊，跟住出到門咧，可能4-5點。人哋咧，你知啦，有陣時可能去一啲冬天嘅地方，好快。譬如日本咁樣，嘅4點零5點鐘，冬天都天黑㗎啦嘛。係啊。咁其實係冇乜嘢做㗎喎。係啊，我覺得會好浪費時間啊。係啊，即係因為我自己咧冇遇過咁 worse 嘅，我自己遇過嘅都可能最多都係9點10點。9點10點都正常嘅。係啦。咁你遇過嗰個係點樣嘅？我曾經我咪同你講過嘅，我話有一個。同一個朋友去台北咁樣，即係佢係嗰啲本身就已經係好夜瞓嗰啲人嚟嘅。因為我唔記得咗第二日我哋係要 plan 去邊一度啦。咁前一晚咧我都有提佢，喂，咁你早啲瞓喎咁樣。但係咧佢即係去到成凌晨，我諗3-4點，佢都仲喺度睇緊書咁樣嘅，都仲未瞓嘅。然之後咧，咁去到第二日啦，咁我哋其實咧約定原本要出門口個時間係12點啊，其實係一啲都唔早咯。係啊，跟住12點已經冇咗個早上噶咯。係啊，跟住咧我醒咗啦，梳洗完啦，換完衫啦咁樣，咁我就即係咁熬佢啦，又嗌又氹又醒啊，佢都唔醒喎。哦。係啊，咁我就冇計啦，咁你唔醒，咁我咪坐喺度等你醒為止咯。係啊，跟住咧後尾去到2-3點，佢終於都肯醒啦。跟住佢就話：你做咩唔過嚟拍醒我？覺得你大力啲啊嘛，咁樣咯。哇！我真係第一句仲要話翻你轉頭。係啊，明明係講咗12點要出門，佢自己冇出門喎。係啊，咁就冇咗成半日時間啦。咁我仲出唔出好啫？嗰時咁之後咧？有冇嗌交啊？有冇黑面啊？有冇唔係黑面？有冇冷戰啊？我應該塊面係西西地嘅，係啦。咁我唔知佢飄唔飄到啦，係咯。咁即係都係好破壞咗嚟緊嗰啲心情噶咯。係啊，因為你唔知道你第二日你係咪又係咁遲先起身噶嘛，係咯。同埋都唔知佢有冇反思嘅。因為佢都唔咁佢嗰一句就覺得佢應該冇咯。
係咪先？係都好你做咩明賣顯。睇我啊？係啊，咁之後有冇絕交啊？絕咗噶啦，絕咗啦冇再同佢聯絡噶啦呢啲。咁但係你嘅絕交係咪因為嗰次嘅旅行咧？個導火線係咯，哦，係啊。然之後我就覺得都好似唔係好夾啊，所以就即係話其實咧，去呢趟旅行之前咧都絕絕地交噶啦。即係唔係好想同佢有太多嘅來往咯。咁你又會一齊去旅行嘅？唔係，其實係佢嚟揾我嘅。哦，OK，係啦即係你叫做人哋嚟揾得你，就都 social 下啦咁樣。係啦係啦，咁樣哦，咯。明白明白。其實咧，我都有試過kind of 絕交嘅嘢，即未去到咁嚴重，係啦，係亦都係唯一一次，係係啦。咁我有一次咧就嗰一年咧係大學畢業，係啦。咁我就同一個同學仔一齊兩個人咧就組咗一個 backpack 嘅台灣10日9夜之旅。其實經歷咗成個旅程之後咧，我哋係有一段時間冇聯絡嘅。咁我哋之後都叫做過咗一排之後咧，就叫做有少少即係交流翻啦，係啦係啦。咁當然啦，咁樣交流完咗之後咧，咁之後嘅聯絡都係比較少嘅。咁我哋嗰10日9夜咧發生咗啲咩事咧？就係佢一開始咧都同我講咗，佢話要揾一個男仔嘅。哦，即係去嗰度揾。係啦，去台灣揾一個男仔。咁我就覺得OK 啦，咁樣冇諗好多嘢，係啦。同埋我冇。即係我諗可能揾都係揾一晚啫咁。係。咁佢咧係嗰一次咧就係揾完之後好似唔係好想走，因為咧其實係講緊我哋去揾嗰個男仔咧，我哋係一齊住喺嗰個男仔嗰度嘅，係啦。咁始終我唔識個男仔，我住喺人哋屋企咧，我會覺得唔係咁好嘅，係啦。咁同埋因為你同我一齊畢業旅行啊嘛，你去揾嗰個男仔就好似我係電燈膽咁樣，係啦。咁明明係即係我期望嘅係一齊可能去玩啊，發掘唔同嘅嘢啊咁樣嘅，係啦。咁佢又好似嗰幾日有少少戀愛腦上身啦，係啦咁樣咯。咁之後咧就覺得，好似都唔係咁啱玩啦，大家伙啦。佢又想揾男仔，and then 咧我哋都有一啲行程嘅，係啦。咁佢嗰啲行程咧就係偏向文藝少少嘅，係啦。咁我都 OK 文藝，但係我唔可以日日都文藝嘅，係啦。咁即係始終可能都係佢原本係諗住去一個台灣一齊放鬆下，佢揾下男仔，跟住就 hea 下啦咁樣。但係可能我係對於一個畢業旅行，仲要係 backpack 嘅畢業旅行，係更加即係想像嘅係更加熱血少少嘅嘢啊嘛。去到後段呢，咁我喺個旅行嗰度呢，我就遇到一個以前啲嘅 part time 同事。咁然之後呢，就撞到之後，咁就有喺即係有傾偈啦。咁樣傾完之後呢，就發覺大家都要去9份10份喎。係啦，咁我就諗反正你又好想有你自己嘅安排啦，即係我個 friend 係啦。咁我就話咁不如我自己同佢去咯，係啊。咁你去做你嘅嘢啦，咁樣係啦。咁如是者咧就差唔多結束啦。咁我哋喺嗰個旅行裡面咧，即係因為基於大家都叫做以禮相待啦，亦都唔係話好識得去坦白去講自己嘅感受啊。咁所以咧係叫做有啲唔鋸之餘咧，係亦都冇話 open heart 咁樣大家傾翻嘅，係啦，即係都係之後先可以做到。咁所以係嗰次好特別咯。係啊，即係你話旅行的而且確咧係可以睇到好多嘢。即係我哋原本喺個學校裡面，哇，真係好，即係作為同學咧，我哋係即係平時嘻嘻哈哈咁樣，但係去到一個10日9夜一個240小時嗰度咧，係啊，而且加上咁熱嘅環境咧，咁我哋就出事啦。同埋有陣時可能遇到我嗰種情況，或者你頭先講嘅嗰種情況咧，有啲人咧佢會話
咁你咪自己出去玩住先咯，咁樣係嘛？你自己去安排行程咯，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就係想同佢去體驗啊嘛，我就係想同佢一齊喺旅行當中係有一啲嘅，即係創造一啲嘅新嘅體驗、新嘅回憶啊嘛。如果唔係，我自己去旅行得㗎啦。其實我覺得好容易係咁樣諗嘅，即係有啲人咧係獨立啲嘅，佢就會覺得偶然分開下 OK 咁樣。但係我哋可能個諗法咧就係一齊去旅行，咁梗係一齊玩啦。如果唔係，我哋可以分開玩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兩個方式咧其實都 OK，不過係要事前溝通，冇錯。係啊，即係話可能我哋一齊去5日嘅旅行，但係我有2日嘅下晝，我想做呢一樣嘢，你做唔做？咁如果你唔做嘅話咧，咁我就做呢一樣嘢，你就安排自己嘅嘢。係啦。咁我就會有呢個心理準備。係，冇錯冇錯。係啦，而唔係你原本講咁樣，跟住你又去調整，係啦。咁你調整得嚟，講真啦，即係有陣時都會覺得唔好意思拒絕你噶嘛。都係啊，都係。係啊。係咯，即係我哋都係 J 人嚟噶嘛，係咪啊？都要我。好似係喎。係咯。係啊 J 人啊，係。有時啲人就會覺得你都唔靈活嘅咁樣。我哋個靈活喺另外啲地方咯，我覺得。係啊，咁我頭先講咗咧好多即係同朋友啦，去旅行會發生嘅事啦。咁同伴侶咧，即係你知啦，去同伴侶有陣時特別係一齊耐咗個伴侶啊，好多嘢咧都會覺得理所當然咁樣噶嘛，或者更加之唔客氣噶嘛。係咯，即係你有冇試過同男朋友因為某一啲事情就好容易黑面又好啊，冷戰又好啊咁樣咧？有冇咧？都有嘅，佢因為佢好中意去一啲比較出名啲嘅好食嘅餐廳，咁嗰啲餐廳咧就要排隊排好耐。即係我喺排隊等嘅嗰個過程啦，即係尤其是係夏天啦，咁你喺出邊等嘅話咧，又曬又熱。跟住可能有時又落雨咁樣，咁啊真係會黑面。同埋咧，我自己就覺得係咪真係要食呢一間嘢咧？即係咪一定要非食不可咧？嗱，即係我都唔係好知嗰啲非食不可嘅人係點樣諗嘅，因為我唔係嗰一種，係即係我自己咧就覺得，因為旅行嘅時間好寶貴。冇錯。係啊，即係如果你花1個鐘頭去排呢個隊，如果嗰1個鐘咧，我可以做其他嘢，我覺得係 OK 嘅。即係 I mean，我攞咗個籌，跟住我去周圍行下，睇下嘢，我覺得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話淨係花1個鐘頭喺嗰條隊固定喺嗰個位置咧，我會覺得係真係嗰個時間成本比較高咯。係啊，同埋好似我覺得我自己喺年中咧都真係花咗唔少時間喺呢個排隊上面。即係我有時覺得自己嘅青春就係喺嗰度流失咗。其實唔知大家嗱，我哋兩個唔係話好 enjoy 排隊啦，唔知 enjoy 排隊嘅大家咧係點樣諗？都好歡迎咧，可以留言俾我哋。同埋香港人係特別中意排隊，我發現。因為太多要排隊啦嘛，食飯又要排隊，係咪先？跟住可能慣咗啊。但係咧，不得不講嘅咧就係即係要讚香港人，香港人係好識食噶，我發現。哦，係啊，即係佢哋排得隊嗰啲都係好嘢，排得隊嗰啲咧真係好食嘅。如果你咁樣講，我又覺得係喎，因為有陣時咧，你即係而家好興翻大陸噶嘛，我都成日翻大陸嘅。有陣時翻大陸咧，你見到好多排隊嗰啲地方咧，排完出嚟咧會覺得麻麻地啫喎，點解咁多人排隊嘅？係啊。咁我同我另外一半，哇，最容易即係大家有啲有啲個空氣突然之間冷靜咗咧，係因為我個人咧係有少少急嘅，係啦。咁我另外一半咧佢好好嘅，係啦，佢會 plan 啲行程嘅，係啦。但係有陣時行錯路嘅時候咧，我個另外一半咧係會有少少緊張。係啦，因為咧佢可能好熟悉我，佢覺得你又急啦，你又唔係急，你又急啦，你又準備急噶啦，你又準備
點樣點樣㗎啦，係咪？係可能佢有好多想像啦，係。係咁佢又開始緊張，係然之後緊張咧，咁我就真係一嚟我覺得嚇點解要緊張啊？二嚟咧我又真係會急咗啦，真係覺得係喂咪呢邊咯咁樣，哎呀呢度啊咁。真係唔係幾好嘅呢啲 practice， 大家千祈唔好喎，呢個係 bad sample 嚟嘅，係啊 so bad 啊，係啦咁咁我開始咧就係覺得，即係可能我估計咋，我另外一半咧就覺得你又急，你又唔 plan 嘢，跟住你而家又要搶狗我，然之後咧我就會覺得，你都唔淡定嘅，咩行呢邊咪得咯，咁急做乜嘢？所以咧就會咧突然之間靜咗唔出聲咯。其實喺異地蕩失路係真係幾險嘅。OK 啦，而家係會好啲啦，因為而家啲 network 實在太勁啦。但係以前咁樣嚟講咧，都好容易啊。好容易啊！同埋咧，你有陣時去到啲小路咧，係你未必即係你跟住咁樣行，即係佢有好多分岔路噶嘛，係咪先？你有陣時真係未必揾到嗰個地方。我會覺得有陣時可能即係揾下附近會唔會係有其他景點咧？咁你錯有錯着咯，你轉去其他地方咯。咁即係老土啲講句咧，就係未知都係旅行嘅一部分嚟嘅。係啊。其實有陣時咧，主要咧可能係一啲外在。我諗大家其實都會有少少即係緊張過平時嘅，因為呢嗰個地方係陌生嘅地方。係啊。同埋可能即係學你話齋係好驚嘥咗啲時間去咯。咁如果即係你話，既然即係你唔去幫手睇地圖嘅話，咁即係你全部都係依賴人哋嘅話，我覺得你唔好出聲，你唔好出聲，係咯，真係喎。係啊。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同嗰個 free rider 咧就有啲。free rider 我都係佼佼者嚟嘅。free rider 得嚟咧，又要嫌人哋 plan 得唔好嗰種。我係 free rider。你 free rider 就唔緊要嘅。我承認我係 free rider。我都係。我覺得旅行裡面咧就即係好好彩地啦。係。同我旅行嘅人咧，即係大部分都係中意 plan 行程嘅。係。咁人哋實質係咪真係中意 plan 咧？唔知嘅。可能人哋純粹係覺得你唔 plan 咪我 plan 咯，咁可以點啊？係冇錯。其實都係要感恩嘅，係啦。我自己咧就好少話去投訴話個行程點樣嘅，係啦，因為咧對於我嚟講，去旅行咧係體驗啫嘛。係啊。其實你做啲咩事，或者你去任何地方，其實對於你嚟講都係一個新嘅體驗，所以我係冇乜特別去 comment 人哋嘅。係，但係我有個 case 喎，就係咧我中學嘅時候咧，咁本身係有我份嘅。即係我哋咧就有一班女仔啦，就一個 grad trip 嚟嘅。咁我好遺憾啦，嗰次就冇得同佢哋一齊去啦。哦，即係原本你係一齊去嘅。係啦。哦。跟住咧事後咧，咁我就佢哋翻嚟之後咧，就問佢個 trip 點啊，開唔開心啊咁樣啦。咁之後咧就其中有幾個咧就開始投訴咯。佢就話咧阿 A 做 plan 行程嘅咯。哇！你知唔知佢幾鉗啊？佢 plan 埋晒啲咧行嗰啲飾物啊、精品店啊嗰啲咯。跟住我話咁佢唔係次次都係咁樣噶嘛？佢就話哇！佢真係幾乎日日都去㗎。即係我哋可能都想行下明洞嗰啲藥妝鋪啊，想買下啲護膚品啊咁樣。佢冇 plan 㗎喎，咁樣咯。咁我就話咁你哋冇事係咯？你事前冇溝通嘅咩咁樣？即係我就同佢講，我話可能你哋主動去同佢講，佢一定係唔會唔聽你哋意見㗎嘛。我覺得好大部分係可能係問你哋嘅時候，佢哋冇出聲，即係覺得冇所謂啦，求其啦，人哋就嗰位係啦，係啦。咁我覺得即係你作為 planner 嚟講咧，我覺得係有陣時都 plan 咗一啲係自己中意嘅嘢，好人之常。係啦，冇錯，即係我覺得係冇100% 完美嘅一個行程嘅，即係我覺得都係要溝通咯。係啊，冇錯。係啊。咁嗱，即係我都聽唔少咧，一班女仔去旅行係十分之危險嘅。係啊，我都真係聽唔即係你類似呢啲情況我聽過咯。佢話係咯。
好搞笑喎！佢日日都做呢啲嘢喎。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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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係即係我自己未試過。我唔夠膽啊，其實。嗱，我自從嗰一次即係嗰個台灣實體嘢之後咧，我覺得可以試下。再少數。即係一兩個，通常係一個咋，其實一齊去旅行嘅，係啦。咁都係嗰啲叫做好熟嘅，係啦，叫做大家都知道大家咩料嗰啲，係啦。咁就由一齊去咯。咁其餘嗰啲咧，我就都係同屋企人啊，同另外一半去啊，咁樣穩陣啲。都係嘅，係啊，一個可控性比較高啲。冇錯，其實咧我都好想分享一下咧，so far咧我係有一個最佳嘅旅伴嘅，係啦，就係我家姐。哦，竟然唔係你老公，唔係你 husband。因為我同我家姐30幾年感情咁樣，咁我同我 husband 都係2年，冇錯。可能佢有一日會突破嘅，係啦，超前嘅，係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係一齊去旅行，去咗幾次之後，先至會真係成為最佳旅伴。係，即係我哋一開始咧，都係會有一啲叫做好似要責怪下。跟住好似係攰要發下啷禮，係啦，或者好似要compare 一下大家嘅付出咁樣，係啦，一開始係有嘅，咁不過唔算話好多啦，係啦，咁啊反正可能一個 trip 可能5-6日咁樣，咁就有2-3下係冷戰嘅，即係我哋兩姊妹咧就唔係話好中意。blah blah blah blah， 好嘈，即係唔會屌嚟屌去嘅，係啦，咁咧就係我哋中意我哋興冷戰嘅，即係港女可能都興冷戰，唔出聲，係啦，塊面咧就燶燶地咁樣，咁係去多咗，可能大概去咗3-4次、4-5次咁上下啦，一齊去旅行之後咧就會知道啦，知道首先咧。一啲嘅分工係啦，係啦，一啲嘅分工上邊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嘅有機會出現一啲狀況嘅時候，一啲嘅 moment 大家都 get 啦，係啦，咁你差唔多嘅時候你咪收聲咯，你提早收聲啊，係啊，有陣時我會覺得你唔好咁 care 你個旅伴嘅感受。都係其中一個技巧嚟嘅，即係點解咁樣講呢？如果你太 care 佢一啲嘅小動作，可能你會覺得你會有啲敏感啦，你可能有陣時會諗多咗啦，但係有陣時係未必㗎嘛，係啦，反而你可能都會 focus 翻我自己喺嗰個行程裡面一啲嘅感受，或者我睇多少少行程即係出邊嘅嘢，窗外嘅風景咁樣啦，係啦，即係你會。冇咁在意嘅時候咧，會舒服啲咯，咁自然啲咯。咁對方會唔會又覺得，即係你淨係掛住望出邊，跟住你又唔同我傾偈，又唔同我即係可能都係因為我哋兩姊妹叫做有啲默契啦。咁另外咧，亦都係我哋越嚟越大個咧，係我會覺得係越嚟越獨立嘅。即係我而家對於之前嗰個諗法啦，之前嗰個話，我覺得一定要到地方一齊去啊，一齊參與啊，一齊 share 啊，呢個諗法咧，我係減少咗嘅。係啊，所以咧最近一次我同我家姐去旅行啦，就好愉快。佢唔中意排隊嘅。係啦，咁有一次咧就要食一個早餐，就要排一個隊，係啦。咁我唔係話10分鐘要排隊，但係我覺得半個鐘頭裡面嘅隊我係可以排嘅，係啦。但係我家姐咧就佢好聰明嘅，係啦，佢可能洞悉咗呢個先機，覺得呢條隊唔止30分鐘，但係真係唔止30分鐘。嗰條隊係我一開始諗住幾個 number 好快啦咁樣，但係又真係有啲騎唔對路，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家姐就話
走啦咁樣，你走唔走啊？我走噶啦。哇，講到咁唔走唔得啦。係啦，我話咁走咯咁樣。係啦，咁人在異地，我都覺得係有個人喺隔離傍住好啲嘅，係啦，咁就走啦。咁好得意嘅，係啦，咁我就話食翻嗰日我食嗰個 cafe 啊，幾好食啊咁樣。我都想帶佢去試下咁樣，我都諗住你一齊即係可能想去食啦咁樣。點知去到嗰度咧，原本嗰間嘢唔使排隊嘅，去到嗰隻之後咧又排隊啦。咁然之後佢話不如你喺度食啊咁樣，我去附近揾嘢食咁樣。因為咧排完嗰個隊之後已經 feel 到有啲唔對路喎，係啦。咁既然佢提出分開食啦咁樣，咁我就覺得OK 啦咁樣，因為其實咧我都好想真係好無聊，好想 encore 嗰間 cafe。咁係啦，咁所以我第二次食嗰間 cafe 咧，我係一個人食。跟住佢咧就去食咗其他嘢，咁佢都有叫做話俾我聽佢食啲乜嘢嘅，咁大概1個鐘頭之後咧就會合翻，就繼續我哋嘅行程啦。其實都幾好。其實係啊，所以大個咗咧就覺得唔係 must 又係要一齊去任何嘅地方啦。不如如果即係對方 OK 就得咯，對方唔 OK 就都係棘嘅。你大個咗，你識 do 咯。喂，咁人哋都話不如分開食啦，即係話可能分開食嘅背後係乜嘢？我需要啲空間。唔係有啲人會覺得你分開食係咩意思啊？即係你唔想同我一齊食飯啊？咁樣可能咧兩姊妹之間就冇諗呢啲嘅。係咯，但係你同 friend 嘅話係會覺得喂，你咩意思啊？你係啊，特別如果係同男朋友嘅話。係啊。你唔想食咁咪翻香港咯。唔好食啦，走啦我哋。係啊，旅行都唔好去啦，我哋結束啦，翻香港啦，今晚就買機票啦。仲有一樣嘢咧，都係好，我覺得都係好容易辣着嘅，就係對方係過於沉迷呢個電話，佢無時無刻就係拎住部電話喺度撳，喺度睇。我其實我唔係好明嘅，即係我唔係好明，即係點解啲人去旅行仲要狂撳電話咧？係啊，唔知喎，我唔知喎，我唔知。咁我以前咧，我係會即係佢撳電話嘅時候，可能即係我就會坐喺度，然之後就喺度望住周圍咁樣，跟住我係想佢 sense 到我一個人坐喺度無聊。係啦，咁但係對方係冇反應嘅。I don't give a shit。冇反應嘅。OK。係啊。咁點啊？最尾咪即係如果不愉快咁樣冇頂唔順咪話喂走未啊咁樣咯，提一提佢咯，即係勾翻佢個魂翻嚟啊。哇！真係好 over 喎。即係你會覺得即係都係之前我哋都有提及過啦。喂，咁各自撳電話，咁不如唔好一齊去旅行啦，一齊去旅行做咩啫？係啊。唔係，我覺得你有陣時，即係譬如話你喺度排緊隊，或者你喺度等緊車，搭緊車嗰啲時間，你覆下啲 message，我覺得 OK 嘅。可以理解。係，但係你去到啲景點，你都喺度覆喺度睇咁樣，我又唔理解咯。即係其實可能你見到佢都唔 enjoy 嗰個 trip 咯。係啊，即係覺得好似俾人冷略咗咁樣咯。係啊。哇！咁呢啲其實講真啦，好難再次去旅行喎。尤其係跟公司旅行咧，係會容易啲發生。其實公司旅行係咪咧？嗱，我就冇乜，即係公司有呢啲福利可以一齊去旅行啦。係啦，即係公司旅行係咪同事之間咧都有陣時會覺得即係 social 攰咧？其實我覺得唔排除係嘅，因為即係始終你唔係朋友嗰種咯，即係都有一個同事之間嘅嗰個點啊隔膜啊。係啊，即係你有陣時係講公事又唔係喎，啱唔啱啊？你旅行講公事啱唔啱啊？咁你有陣時可能講啲太 personal 嘅嘢，可能人哋未必話好大興趣喎，或者好想聽啫。係咯，或者好大共鳴咯。係啊，但係嗰次好似都係會
唔多唔少都會係講下啲公司，即係講下，喂，我哋嘅發達大計係點樣？OK，係啦，或者係即係我哋啲同事咧，咁佢可能佢事業心又重啦，咁樣，咁佢又放唔低香港盤生意啦，咁佢咪即係好多時都喺度覆緊啲客啊咁樣咯。哦，係啊，咁然之後咧，即係當我哋喺度傾緊偈嘅時候，咁佢又話吓，你講咩啊？即係都又要重複再 repeat 一次咁，係啊，好冇人，真係冇人。係啊係啊。我諗咧，可能係首先，即係你話公司旅行咧，我覺得少不免係會有啲時間係講下公事嘅。係啦，咁始終咧。咁你去旅行都係為咗嗰個同事關係 close 啲，或者係可以睇下平時你會唔會有啲乜嘢我哋可以再合作得好啲。係啦，咁可能難免都會講少少嘅。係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可能係即係嗱，我哋一般嘅打工仔嚟講啦，你放假就真係可以係放假啦。但係老細可能佢冇放假㗎嘛。係啊。係咯，咁所以即係可能。你話一齊公司旅行就，如果係用返公司去旅行嘅期望可能會好啲。都係嘅，係啊，因為嗰時都係第一次嘛。哦。係啊，咁你如果嚟緊公司再去旅行，其實你會唔會有 concern 嘅咧？會啊。佢之前問過一次都話唔係好想。其實我覺得可能唔單止係即係呢個係唔係公司旅行啦，即係有陣時咧，你可能你太沉迷電話啊，或者你會覺得即係嗱你會覺得個對方會覺得你係咪覺得好悶你先會撳電話咧？係啱唔啱啊？你係咪覺得大家冇嘢好傾你先撳電話咧？係啦，咁當然咧有啲人咧就真係手機成人啦咁樣。咁但係咧你去得旅行咧，你都會想即係對面嗰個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喂頭先嗰笪地方你覺得點啊？喂嚟緊去呢笪地方你覺得點啊？我哋要點樣安排啊？即係一定係會想咁樣噶嘛，同埋尤其係咧嗰啲影完啲相打卡完之後，好急住要放上 IG 嗰啲啊，跟住佢就會成程車好多時間咯，係啦，就即係佢唔會理你嘅。其實都係啊，有啲人咧可能係打完好似食嘢咁樣，打完張卡佢又即刻 po 喎，咁你 po 搞一搞都10零分鐘啦，係咪先？咁你其實你根本冇喺度 enjoy 你食緊啲乜嘢嘢，冇錯。係啦，咁你有陣時可能係你趁住一搭車就即刻拎出嚟睇下電話，呢張靚啊點心心，我要 po 呢張啊，我要 P 咗佢先咁樣，咁你成程車冇咗啦，即係交流嘅時間就比較少啲咯。係啊，咁時間關係啦，其實大家對於呢個旅行嘅小插曲咧，又會點樣睇咧？係啦，咁如果大家有啲花生俾我哋食下咧，咁最好的啦，係啦，希望大家鍾意收聽呢一集啦，拜拜，下集見。